我想變做個木偶，我想變做個石頭，我想變做山丘，我想變做小狗。有人話香港已經唔係我哋認識嘅香港，又有人話香港會喺30幾年後毀滅。但係既然鹹魚可以翻生，點解香港唔可以呢？至少仲有10個救港的少年拯救香港。今次我哋想講呢啲。 50、60年代係聽呢啲兒歌大嘅，70年代嘅聽呢啲，而我咧就中意聽呢啲。咁而家嘅小朋友又到底聽緊啲咩咧？係呢啲定係呢啲？咁香港兒歌你去咗邊啊？我叫阿 Max，咁就喺大學讀音樂系嘅，咁主修鋼琴啦。咁其實我喺大學讀嘅嘢好多都係古典音樂嚟。自己做或者最中意做嘅嘢，其實係創作流行曲嘅，作曲填詞啦。咁就會自己可能編埋曲啊、錄埋音咁樣。其實我讀嘅同我想做嘅都幾唔同嘅。學古典音樂係有助我了解音樂世界更加全面嘅，想真係融合流行音樂同古典音樂啦，睇下會有咩火花擦出嚟啦。雖然讀嘅嘢未必係最想做嘅嘢，但係都會覺得享受其中。你識唔識？真係唔識？你冇聽過咩 ？Michael 係我嘅學生嚟㗎，佢連超人歌都唔識，因為佢平日除咗返幼稚園之外，仲有好多補習班要返，所以其實真係冇乜機會聽到本地嘅兒歌。就連世界真細小咁出名嘅，其實佢都只係識跟住哼幾個音。見到 Michael 呢個情況，其實都擔心大個之後屬於佢童年嘅部分入邊，究竟有啲咩碎片啊，有啲咩回憶喺入邊。咩嚟㗎？有冇睇電視㗎？亦都係因為呢樣嘢，我會好想再去真正了解咩係兒歌。有冇睇電視啊？睇咩電視啊？兒歌佢稱之為兒歌，因為佢同童年有關係。咁所以我代嘅年歌就係代表住我嘅童年。如果冇咗兒歌，我會覺得好似冇咗部分嘅童年咁。因為我覺得兒歌係一個渠道，將自己同童年連結返。當我諗起兒歌嘅時候，喺我腦入邊有一個幾代表性嘅人物，Purple 姐姐。誰明白我多麼失望？因為喺我細個已經知道佢係一個兒歌天后咁樣，咁所以我會覺得佢好了解近呢10年兒歌嘅發展係點。你覺得香港兒歌係咪真係沒落緊咧？其實好唔想承認話佢係沒落，咁但係畢竟係好似比起以前嘅百花齊放嘅年代，真係好似係即係爭咗一啲 cover version 會少咗。即係譬如我日本嘅卡通片，我要攞佢翻嚟再重新去填嗰一個詞咧，其實已經係困難咗好多。咁呢一方面已經係少咗啦。另外從事真係話大家去一啲朋友去寫兒歌嘅，即係譬如寫開流行曲嘅朋友，佢會唔會又走去寫兒歌咧？其實又即係呢一方面相對地又會少咗啦。我同 Purple 姐姐傾偈，係因為我見到香港兒歌喺呢個月嘅10幾年，由最高峰變到今日嘅低谷，所以好想從佢嘅口中去知道究竟發生咗咩事。我哋有啲朋友會覺得，小朋友唔使聽兒歌㗎啦，佢聽大人歌㗎啦。咁其實你係要選擇俾啲乜嘢小朋友去聽？咁你俾選擇俾一啲
大朋友嘅歌佢聽，佢咪會去聽咯。咩嚟㗎？但係我始終堅持覺得，每一個小朋友佢喺唔同嘅年歲係有屬於佢自己嗰個年代，或者係佢嘅心聲，或屬於啱佢年紀嘅音樂，係應該要俾佢。會想作一隻兒歌俾而家嘅小朋友，就係屬於呢一班小朋友，用自己嘅歌去表達翻呢個信息出嚟，就係兒歌嘅重要性，特別家長去聽呢隻歌。要拯救呢個情況，咁梗係要揾到啲人幫手嘅。我就即時諗起咗3個師弟妹去做呢件事。做 caster， 咁佢就係一個好癲啦、好外向嘅人。Kelly 啦，音樂幾全能嘅人嚟。Brian 啦，佢就比較冷靜嘅做事。阿 Q 課程係幾時？我覺得個動機係緊要嘅。之前講過衝上雲霄，點解會係兒歌啊？小忌廉，你作嗰隻歌係 for 小朋友嘅。呢度嚇死，媽呢度嚇死。咁我覺得嗰隻就係為小朋友而寫嘅歌。即係想俾你一啲啱嘅價值觀。一理通百理明。多啲人合作，需要諗法上都全面少少，因為佢從多啲角度去睇呢件事啦。佢劇集歌咁，你如果當兒童，咁就已經諷刺嘅位咯。係因為想用隻歌吸引佢哋睇個卡通片啦。咁呢啲都係啲唔同嘅動機，但係個動機嘅對象都係小朋友。可能真係要多啲 interaction 同出邊嘅人。咁所以一定有幾個，我就諗住係穩作人。喺傾點救兒歌之餘，我同時寫咗一個新嘅旋律，希望帶俾作咗300首兒歌嘅慧賢老師聽下，喺旋律創作上面俾啲意見我，同埋睇下佢符唔符合作為首兒歌嘅標準。嗱，好似剛才聽呢首歌咧，佢旋律好好簡單，同時咧其實呢首歌係一首流行曲嚟嘅，對象會受眾咧，我覺得係青少年以上咧會更加容易接受多啲。咁佢個好處咧就係個 intro 會好長啦，咁同成個組合裏邊咧，我個旋律組合咧都好 catchy，咁同時喺最後嗰度你再升 key 咧。亦都係一個好嘅編曲上咧，係能夠可以提升佢嘅注意力嘅。我自己對呢個嘅意見都幾正面嘅，因為始終呢隻歌唔單止純粹係一隻兒歌，而係入邊有一個信息，我係好想可能家長或者個大眾聽到。咁所以的確係需要有流行嘅元素喺入邊，咁大眾先會容易接受啲。咁所以當慧賢老師講呢隻係一隻似兒歌嘅流行歌，或者似流行歌嘅兒歌都好，都會覺得係啦，即係代表呢個平衡點係取得好。見完慧賢老師同 Purple 姐姐之後，都會覺得兒歌到底有咩渠道令到大眾特別小朋友有機會接觸到？我哋個團隊都會諗啊，不如我哋會唔會可能去街唱下兒歌啊？我哋唔係想去自成一個去人哋聽我哋表演，而係我哋想透過我哋一啲輕鬆嘅唱歌方法，去睇下我哋嘅歌聲會唔會可以進入到人群入邊。靈感解叫稱得上十分之高超，小小的宇宙。唱唔唱歌啊？我哋唱歌俾你聽好唔好啊？我哋去到文化中心，其實同
啲小朋友玩嘅，佢哋係唔識我哋唱嘅歌嘅。星星，但係當佢哋接觸音樂嘅時候，佢哋係享受喺其中，即係就會覺得唔單止係兒歌，其實音樂喺小朋友心目中係應該有佢嘅重要性，或者小朋友有一份鍾意音樂嘅心。我哋記得有一個婆婆，佢又話以前嘅兒歌係好好多嘅，而家嗰啲不倫不類。個新聞你知唔知？花落過原野是多麼的笑語。唔知阿婆婆啲咩經歷咯，但起碼會見到呢一隻歌的確喺佢心目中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。我希望每一個小朋友都可以好似個婆婆咁，有一隻歌能夠隨時帶佢哋返佢哋嘅童年。旋律我已經有啦，仲爭嘅係一份真摯嘅詞。要令到更加多人關心返香港嘅兒歌，我哋4個就決定拍片放上網，利用網絡去令到更加多人去了解呢件事。我中意咩兒歌？數碼暴龍咯，12隻恐龍去野餐，啲小星星嘅 ABC 嗰啲咯。明白了，世界算可變簡單，世界真細少少。可以用廣東話唱，咁我由細聽到大咯。我兒歌，我嘅童年應該會好唔開心。我哋仲會去小學同20幾個學生一齊搞個兒歌表演，要啲學生同埋家長唱一啲唔同年代嘅兒歌，同埋我自己寫嗰隻。而為咗令小朋友玩得更加投入，我哋仲一齊整咗啲有動物公仔舞俾佢哋。而正式表演嗰陣，亦都可以帶住佢。嗰時點算？死啊！就唔知道會唔會？點解你平時作詞好快，但係點解今次咁慢？我唱啲啱音嘅嘢唔難咯，但係我自己又唔滿意，跟住又會拆咗佢咁。你要諗下，一個細路仔聽到啲唔知咩人生經歷都聽唔明啦。你要越簡單越好。我哋已經脫離咗小朋友嘅思想好耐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唔係即係我哋開始諗嘢唔同啊嘛，對個世界有一定嘅認識，但係我哋而家要做一啲歌係俾啲小朋友唱，咁其實真係好難捉摸到佢哋嗰個 mindset 寫翻。係啦，我哋要去翻佢個 mindset 咧，其實真係都幾難。接觸呢個題目之前咧，覺得自己都係一個其實可以好有童真或者癲好癲嘅人，但係當去到探討呢個件事，特別寫呢隻歌，真係要活用童真呢個 element 嘅時候，發覺自己唔夠。其實仲有幾日就要表演，但係份詞就棘住咗喺度，真係要揾人幫手先得。所以我就向另一個嘅兒歌前輩，就係鄭浩江老師去吹下經，希望可以解決呢個困局。其實我好中意佢其中一隻歌《小時候》嘅，咁就睇下會唔會希望有機會一陣間唱俾佢聽又好，或者一齊唱都好。小小的宇宙，歡欣的宇宙，蹦蹦跳，哈哈笑，是我小時候。鄭國江老師，佢係一個詞界嘅前輩啦。同埋佢除咗作爛曲之外，其實佢都作咗好多兒歌嘅歌詞。咁所以我會覺得佢可以俾到意見，點寫啲詞，既有佢意思，同時間係符合小朋友世界。想像力係好重要，對兒歌係特別重要。即係你要俾一個空間俾佢哋去進入。做香蕉船咧都好玩㗎，香蕉變出香蕉船。嗱，彩虹係彎㗎嘛，香蕉又係彎㗎嘛。
我哋寫兒歌要好好嘅想像力擺喺裏邊咧，你要將隻香蕉同隻彩虹有一個咁嘅聯想喺裏邊。跳飛機咧，天空海闊任鳥飛，好大嘅個鏡頭一縮翻翻嚟，小小天地跳飛機，嗰個感覺係即係跳得好愉快，即係好開心啊！一個好大嘅環境，翻一個好細嘅環境，咁然之後最後就1、2、3到你。鄭老師真係點咗我。其實寫兒歌真係要以小朋友高度去諗嘢，將童真同埋想像力溝埋一齊先得。而我嘅新歌《小天使》份詞亦都終於填好咗啦。你正式表演咗一日，我哋嚟到學校同小朋友其實排練嘅時間非常短，就要佢哋記熟晒啲歌詞同埋動作，所以我哋要把握時間，聽日表演俾家長睇。最尾一句係點㗎？係咪懷着天真的大志？豬仔會做咩㗎？係咪瞓覺啊？唱完2行之後，咁樣就變3行。俾啲掌聲自己同俾掌聲身邊嗰個，好冇啊？家長可以入嚟坐啦。我哋陣間會送上舊嘅兒歌啦，一啲新嘅兒歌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陣間喺呢段時間欣賞小朋友嘅表演，亦都可以好享受呢個過程嘅。我將隻歌俾咗小朋友，小朋友過濾，由佢哋自己回收佢哋嘅嘢。即係當有一間小朋友唱你嘅歌嘅時候，嗰陣時係我唔知點形容啊，好正啊！總之嗰陣時。放下競技，伴我一起成長，用心一起拍掌。即係爸爸媽媽，你哋可唔可以放低呢一堆所謂嘅競技，或者好多嘢你要學好多嘢，你要叻個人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啲競技。可唔可以放低呢啲嘢，同我一齊用心拍掌？唔係淨係我上台攞全班第一，你先幫我鼓掌；唔係我上台攞到個咩鋼琴冠軍，你先幫我拍掌，而係真係喺心入邊同我一齊喺我嘅生命入邊拍掌。哥哥咧就叫我哋失敗都唔緊要嘅，就再嚟多次。我覺得小朋友應該好中意聽。就算啲細路仔真係未明，即係未夠大去明中間嗰啲道理咧，但係我覺得佢記到呢啲詞入去咧，咁佢起碼佢個腦會不斷有呢啲信息出嚟。個活唔活絡係因為少時間家長會唱俾啲小朋友聽，同埋少時間啲小朋友接觸到啊嘛。咁頭先嗰個 moment 已經係好難得嘅，去望住家長攬住自己嘅小朋友，跟喺佢隔離唱俾佢聽，跟住好開心咁一齊搖。
個今日嘅活動，希望呢堆小朋友有一個 message， 就係為其他人帶嚟快樂，而可以將呢個 message 可以帶俾佢身邊嘅人，帶俾即係可能啲家長經過今次嘅活動啦，咁佢哋就 realize 到我需要多啲時間陪屋企人。爬住奇妙口袋裏，你的希望變得到，四期神法不可思議，心中一想就得到。小朋友一齊去唱兒歌咧，佢哋有一個即係學習同埋玩嘅空間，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緊要嘅。一齊一個 quality time 去享受一個雖然好短嘅時間，但係其實呢個溝通好深。咁日後記翻起，我嗰陣時我爸爸媽媽同我一齊唱㗎。童年就好似花眼蒲咁，色彩繽紛，但又好脆弱。而我哋要做嘅唔單止係保護佢，更加重要嘅係我哋要讓呢個花眼蒲可以盡情綻放佢嘅色彩。